呢個知覺論咧，因為我覺得係好重要咧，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實在見過太多人咧，佢哋唔知道自己影響拆解啦。我哋需要拆解喎。譬如話，我咧就譬如話我見到世界有啲事情，於是我唔開心，咁佢要拆解喎。拆解點解咧？譬如話，我覺得世界應該好啲嘅，唔會變差嘅。咁佢嘅 thinking 啊，佢嘅思想，咁佢呢個需要處理嘅，因為呢個聖經話俾我聽，世界係唔會變好嘅，係會變末日。耶穌翻嚟之後就會變好啦，咁樣。咁佢個思想需要調教啦。好啦，咁既然世界係會變差，咁我哋點樣面對咧？譬如聖經講經濟係會變差啦，嗰啲食物會變貴啦，戰爭更多啦，死人更多啦，係更多問題嘅。咁我哋面對啲問題，咁我哋個信念係咩咧？神係幫我哋嘅，於是我哋點樣處理面對呢啲問題？等我哋嘅感覺、我哋嘅感受唔受呢個影響，即係唔會話哇咁我就好絕望、好失望、好冇盼望。有啲人就係咁嘅，好失望啊！甚至有啲基督徒都係喎，佢睇到聖經講，但係佢只係覺得我希望世界會變好，但係世界係唔會變好嘅。咁所以即係嗱，會唔會短暫變好？或者會，但係呢個都係我哋需要調教。即係無論咩嘢事影響我哋嘅思想，都係可以需要處理。嗱，譬如咧另一樣嘢，可能家人唔好，有時係一個不變嘅事實。點解咧？佢都幾廿年都係差唔多咁款，咁你可以嘗試改變，但係佢未改變啊嘛。咁未改變嘅時候，我哋點樣調教我哋嘅期望、我哋嘅思想、我哋嘅行動？點樣可能改變唔到佢就說服佢都唔係有用嘅。我哋點樣令佢柔和一啲、平靜一啲，等我哋唔受佢影響？咁呢個都係一個策略啊。Thinking 包括策略同埋行動啦。即係我 thinking，我分辨都係咁啦。於是我個 planning 就有策略啦，我計劃咧就有策略，就係點樣去處理呢件事。咁所以我哋呢個知覺論咧，係對於我哋無論處事、待人接物同埋侍奉，點樣建立人嘅生命，或者清理我哋裏面啲垃圾，都係非常之緊要嘅。咁啱有人分享一個情況，就係有個同事啦講啲説話好粗魯，傷害佢。咁咧佢就會講翻嗱，喺知覺論嘅應用咧，我哋會咁講嘅。我觀察到佢講呢句説話，我知道佢裏面一係就好多憤怒，一係佢習慣性講呢啲粗魯嘅説話。咁我需要分辨嘅喎，我需要分辨，等我能夠咧知覺佢係一個咩人啊？即係話嗱，一係就係有啲人就係真係純粹係玩嘅，有啲人咧係。佢真係唔知道佢自己會傷害人，或者有啲人係佢係極度憤怒嘅。咁呢個咧需要我哋去觀察啦。呢個係 sense，我察覺到呢個人嘅行為點樣樣。當我分辨到佢有咩行為，有啲人係唔肯改變嘅咧。咁由我嘅計劃，我個 I want 我想嘅行動咧，就未必係直接嘅行動噶啦。有啲人係唔適宜同佢講出佢嗰個講説話嘅問題嘅。所以呢一個決定點樣做咧，都係在乎我哋知覺論發覺呢個人係咩人，咁然後我哋就會去根據佢係咩人嚟有不同嘅行動。因為一個固執嘅人咧，你唔能夠同佢講理由嘅。咁係點樣方法咧？其實喺網上英文就有講好多嘅，即係有啲難處理嘅人點樣處理咧，就好多人講嘅。即係呢個都係一啲我哋可以學習嘅嘢。咁但係外國人嘅方法有時咧就未必應用喺我哋嗰度，但係我哋就學到，起碼佢學到一樣嘢就係佢會唔受人影響，即係你講乜都好啦，我唔使一定受落你嘅。咁同埋分辨人咧都係一個好緊要嘅事。OK，知覺論可以幫助我哋處理內心同埋處理別人嘅，又可以幫我哋輔導嘅。點解咧？譬如我留意到，咦，我好容易俾人激親喎，我情緒好容易波動，呢個係情緒啦。咁點解咧？發生咩事？因為嗰啲人鬧我，佢鬧我嘅時候，我信念係乜嘢咧？我信念咧就係我唔應該俾人鬧嘅，人哋鬧我係不公平嘅，係好委屈嘅，所以我就好辛苦啦。咁我又唔敢，有啲驚咯，我又唔敢同佢講咯喎，咁我壓住咯喎，我行動我壓住咯喎，咁於是咧我就
越嚟越壓抑啦，越嚟越唔開心。好啦，咁我知道係咁嘅時候，咁我就開始分辨啦。呢個人係衰，不過係咪代表我要受落佢嘅嘢咧？我點樣可以唔受落佢嘅嘢咧？咁我哋即係話我察覺到原來佢講嘅說話傷害我，我又覺得佢好巴閉，於是我就受佢傷害啦。咁於是我點樣可以改變我嘅信念？我係好寶貴，佢又好寶貴，但係佢冇權去，即係冇權去傷害我嘅。即其實有啲説話咁講嘅，但係就話我唔受落人嘅傷害，我唔使一定要受人傷害嘅，即係我唔需要受落佢嘅傷害嘅。即係都有啲不同嘅英文嘅人咧，佢哋好多人有講呢啲咁樣嘅説話。咁於是我知道我唔需要受落佢嘅傷害，咁我咪會用方法啦。我點化解啦？佢嘅問題，佢個人係咁樣講嘢㗎啦，我唔使放在心上嘅。於是我可以放手啦，我可以咧。耶穌愛我嘅，我係寶貴嘅，於是我可以有喜樂、有平安，我亦都可以親近神得力。咁呢啲就係我哋用各方面嘅行動同埋信念同埋行動，同埋我想做乜去改變我哋個人嘅內裏嘅呢個情況啊。咁亦都可以引導人啦。點解你咁俾人激親咧？點解你咁覺得自己失敗咧？因為以往發生嘅事，咁你就信晒啦。咁你係咪一定要信晒咧？咁樣，咁呢個就可以拆解自己同埋別人。好啦，咁嗰樣嘢俾人傷害會爆，點解會爆咧？即係好似壓力煲，你一路煲冇出嚟，冇得出，咁咪會爆咯。咁我哋受落好多嘢，當我哋嘅信念係覺得佢好巴閉，我同佢講咩都冇用，咁我哋唔敢出聲啦。即係 I don't want to talk to him 呢個 want 我唔敢啦，我有裏面好大壓力，因為任何一個人咧都唔受得落㗎，我自己都會㗎，我自己發覺有時咧有啲人即係好似令到我好難受咧，我唔化解咧係好辛苦嘅，即係因為我慣咗喜樂㗎嘛，我發覺如果我唔化解都係好辛苦，所以我一定會化解嘅。所以如果個人你覺得好似想爆煲咧，你一定要揾出個原因，你個信念係乜嘢？點解你受落嗰啲垃圾？點樣可以清理嗰啲垃圾？一步步嘅清理，咁等我哋可以清理。即係話健康嘅人應該係唔係嗰啲炸彈裏面咧隨時一觸即發嘅，應該係成日都平穩安靜。呢個就係神嘅心意啦。即係呢個去到呢個目的就係話，總之我唔食人嘅垃圾啦。基本上其實好多心理學啊嗰啲人都講都係呢樣嘢嘅，即係話咧佢衰，咁我係咪一定要受呢樣嘢咧？佢冇權左右我嘅諗法，佢冇權左右我嘅情緒，係我情緒屬於我嘅，冇人有權可以掌管我嘅情緒。嗱，呢一個信念係好緊要嘅，冇人有權掌管我嘅情緒。我就算我俾人鬧完，我可以一路讚美神，我都唔緊要，因為佢鬧我係佢嘅問題。神喜悅我處理，我係開心嘅咁樣，即係可以咁樣處理咯。好，有人講到咧，佢係9型人格第4型呢個感性型。咁咧，我想講咧，9型人格係有健康同埋不健康型，每一種性格都有嘅。情緒感性型嘅健康咧，好似大衛，好似有啲音樂家，呢個音樂家、啲畫家，佢哋係好感性嘅，但係佢可以好健康嘅，即係佢哇，呢個世界好靚，啲音樂好靚，呢幅畫好靚，嗰啲人好多質素。咁佢咧就享受到不得了嘅，即係嗱呢個就係一個可以健康型。不健康型嘅感性型，我相信大家見過好多啦。哎呀，你咁多煩惱，好慘啊，好慘啊咁。好啦，咁咧至於幫助人咧，即係我都幫好多人噶嘛。如果我哋任何一個孭住咧，我哋都承擔唔到，包括我哋自己嘅問題啊。嗱，我用個例子，如果我有種大病，你日日孭住，我哋都頂唔順㗎，即係我哋冇辦法能夠頂得順。任何一個壓力啊，即係話死啦！教會未增長，死啦點算咧？教會唔增長，哎呀好大壓力，都頂唔順嘅。所以點解有咁多侍奉人員係好慘？因為佢覺得佢要孭住呢個後果，因為孭個後果係神嘅責任，我哋冇人有呢個能力，係只有神先能夠改善。當我哋相信呢樣嘢嘅時候咧，我就決意唔會孭任何一個人嘅擔子，所以我幫佢。譬如家人咁樣好埋身啦。但係佢病，我越煩，我咪越冇能力幫佢咯。同埋我會幫得好辛苦，
佢見到我日日苦住口面幫佢咧，佢都唔開心嘅。但係我依然平安，但係我唔係因為佢病而開心，而係因為我有耶穌開心。咁佢就會都覺得我都想好似你咁樣樣。咁同埋我哋自己有病，我哋都會能夠開心啦。我哋咪唔受人即係唔會受個環境影響。所以咧，我幫助人，其實我幫過好多人，真係咧有啲幫極都唔起嘅。咁我如果我孭住佢擔子，我真係唔掂，因為有啲人真係佢一世都好難起。咁唔係佢冇得救，係佢唔接受個方法。個方法就係食好嘢，神嘅恩典，唔好食垃圾。但係有啲人係一世都習慣咗啊。咁樣習慣咗係咪唔改得？係改得。咁樣點改咧？揾本簿寫低。我今日諗過有啲咩好嘢寫低啦。有啲咩唔好嘢我諗到，不過我而家要取消佢，我唔再諗啦。咁我留意到我有 OK， 我今日諗咗5樣好嘢，5樣好嘢，咁我都有個平衡啊，係嘛？咁我越嚟越諗多啲好嘢啦。我又因為呢個好嘢，我有正面嘅行動啦。呢個知覺輪就話俾我聽，我可以有正面嘅行動，我可以思想改變，我可以個情緒改變，我嘅行動改變。咁呢啲就會改變我哋嗰個即係呢個情況。咁亦都我咁樣講嘅，因為最近都有人問過我，佢話咧有人幫人，哇幫到咧真係好貼身、好埋身。半夜3更都哇好夜，就為咗要同一個人服侍，哇半夜3更12點幫到2點鐘，咁我自己聽到我話，即係呢個都唔係健康嘅方法嚟嘅。咁我都講到咧，我哋幫人咧，我都有一個標準，因為佢又覺得嗰個人好似越咗界線。咁我話咧都係有一個 professional 或者專業嘅界線。咩叫專業界線咧？譬如你揾醫生。我今日好唔開心，我好病，好辛苦咁啊！醫生就會幫你啦。如果佢係普通醫生，佢就幫你嘅病啦；如果係心理醫生，就幫你嘅情緒啦。但係個心理醫生唔會話：哎呀死啦，咁點算啊？你咁嘅問題好大嘅喎，哇！你好慘啊，你真係好辛苦啊！即係個醫生唔會咁嘅，佢係專業地幫你嗰樣嘢嘅。佢唔會話：哎呀，我而家見到你咁，我都好重啊，我而家好煩惱啊，不過哎呀，即係佢變咗咧，佢係將嗰樣嘢孭咗上身啊！即係其實因為我做過院牧啊，咁我哋受過訓練嘅。其中一樣嘢，我唔能夠孭病人嘅問題，孭咗咧唔得掂嘅。咁我哋輔導人都一樣嘅，即係所以係一個專業嘅。咁譬如咁我都同嗰人講，因為佢覺得總之兩夫妻覺得個太太覺得個丈夫同啲女性嗰個幫助咧太過過分啊。咁我話即係應該專業嘅，即係譬如話我都好幫過好多女性，但係啲女性唔會覺得我好似對佢有個人興趣，或者有個人擔住佢嘅擔子，但係我又好關心佢喎，即係我唔係我唔關心喎，但係我係用一個專業，即係我就係幫佢，我唔係佢嘅男朋友，我知道我唔係呢個身份，我係牧師嘅身份，咁呢個就係一個專業嘅嗰個身份嚟到幫助，咁呢個就都會幫我哋嗰個界線咧，因為有啲人咧佢就覺得佢係成日都係一個同行者啊！嗱，我覺得咧，有人可以係同行者，不過如果我哋侍奉人員，你個個都同行者，你同行得幾多個咧？所以我哋呼召，即係聖經都唔係叫我哋喂你淨係陪住呢一個啦，即係唔係成日做同行者。有啲時候我哋需要同行，不過唔係永久都係同行啦。呢啲都係一啲有時有啲人因為講得個同行者咧，講得誇大到即係個個侍奉都應該同行者，呢個我覺得係唔係真實嘅？即係我哋同行，你同行極都有限嘅，即係唔會幫得幾多個嘅。